我今日好開心啊，因為我學咗好多關於港式奶茶嘅知識。耶！我今日好開心啊，我學到好多整奶茶嘅技巧，同埋仲飲咗港式奶茶添。飲奶茶嗰部分令我最深刻，因為啲奶茶好好飲。我喺工作坊學到點樣沖奶茶，同埋香港奶茶嘅歷史。為之一杯好嘅奶茶有10部曲，連一步都唔可以漏，同埋個時間要啱，唔可以遲，唔可以早。希望可以將港式奶茶呢個技藝承傳落去。覺得港式奶茶好值得保留同埋承傳落去。我就會同爸爸媽媽同埋我啲親戚去分享呢個港式奶茶嘅工作坊學到嘅嘢。